好，各位嘅网友大家好啊，咁啊又嚟到星期四嘅呢一个嘅香港奇案啦。咁我而家企喺嘅地方咧，就系喺呢一个嘅亚街、老街同埋呢一个嘅洗衣街嘅交界嘅地点。咁啊，呢一个嘅地点咧，就我都可以讲咧，就系吓旺角嘅核心嘅呢一个嘅地带。咁啊，但系深水清嘅老友咧都知捻到啦，我曾经咧都喺呢个地方里边咧，同大家讲过另一单嘅呢一个嘅香港奇案，就系当时嘅呢一个嘅长城公寓啊，呢一个嘅谋杀案。咁啊，当时一位嘅女性咧就俾佢嘅情郎咧，即系辣手杀害啦。咁啊，将佢个眼皮啊、嘴唇啊、鼻哥啊、耳珠啊、乳头啊，全部一齐割咗落嚟咧，就系摆喺呢一个嘅冷气机嗰个嘅冷气槽嗰度。咁啊，吹乾咗，咁啊，当人发现咗嗰个女性嘅尸体嘅遗骸嘅时候咧，咁啊，发觉吓惊见咧，就系所有呢啲嘅五官嗰啲嘅皮肤啊、器官啊，完全都唔捻见晒。咁啊，好嚟咧，就当时嘅警队咧，就系收到一啲嘅线报咧，就系知道嗰个嘅冷气里边咧，就系啊摆到吓呢啲嘅啊人体嘅器官，到 final 咗嗰阵时咧，就已经咧就系风干到咧，好似果皮咁样嘅情况啊。咁啊，當時帶隊偵破呢一件案件嘅咧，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噶啦。啊，而家都幾撚奶共，又撐何君瑤嘅撚屌，就叫做馬面診陳恩健呢個柒頭。咁啊，陳恩健咧就如果嚟到呢一個嘅地方咧，旺角嘅呢一個嘅亞街老街就係核心地區咧，佢一定係扯撚曬旗噶啦，好撚著弱。因為咧，佢喺個人生裏面呢個警隊嘅生涯啦，喺呢個七十年代，港英政府啊，即係佢仲未走出嚟去搞電影啊。搞女明星啊，溝女啊，之前仲喺警隊裏面嘅情況之下咧，佢喺呢一個嘅旺角嘅亞街老街咧，都曾經咧就係破獲咗咧兩單嘅大嘢，就係頭先啱啱我所講嘅呢一個嘅長城公寓嘅謀殺案啦，同埋另一單嘅呢一個嘅先師大廈嘅呢一個嘅謀殺案。咁啊，呢兩單嘅案件咧，都係一件嚇即係無頭公案咁，但係都驚到。當年啊，即係陳恩健帶隊啊，即係佢嗰陣時係做到警司呢一個嘅位置啦。抽絲剝繭啊，或者係佢嘅同袍嘅呢一個嘅協力之下咧，都將呢兩單嘅案件啊偵破咗，亦都咧就係將呢啲嘅兇手咧就係繩之於法啊，緝拿到咁樣樣嘅情況。咁啊，所以當時咧，即係就算佢退役嗰陣時咧，警隊嘅警務處長啊，同埋呢一個嘅港督咧。都即係出撚咗文書，出撚咗公告，出撚咗依一個嘅信件俾佢咧，就是、高度讚揚佢對社會同埋香港警隊嘅依一個嘅貢獻嘅。咁啊，馬面診點解就即係照理係嘛，即係喺嗰個時代都應該嚇繼續去做依一個嘅警隊嘅服務啦。咁樣樣啊，點解就屌你老尾轉撚咗去搞電影咧？係咪投身依一個嘅娛樂圈啊？即係嗰陣時我仲記得佢仲去拍胡福。咁啊，兩嘢俾人打撚冧啦！啊，兩嘢就屌你咪收撚咗皮。咁啊，作為一個嘅警隊嘅警司，華人嘅呢一個嘅警司，當時呢一個嘅寶新銀行械劫案，啊，佢仲喺劫持人質嗰陣時，仲面對鏡頭，啊，做呢一個嘅現場指揮官，啊，威風八面啦！即係如果係咁扶搖直上，咁啊，應該都喺警隊裏邊啊，就係更加更上一層樓嚇，即係代表華人嚇喺當時嘅呢一個嘅港英政府嘅警隊裏邊咧，就應該咧就係別樹一幟啊！很肯定咧，就係可以出人頭地嘅。但係點解佢冇撚得撈咧？就唔要自己劈炮，唔撚做呢一個嘅嚇，即係明日之星嘅警隊繼續效力咧。咁啊，佢自己咧就只有佢自己至知道清清楚楚啦。咁啊，當然啦，即係當年嚇，即係大家都知道到啦，即係麥理浩啊，港督嚟撚到香港離任之後嚇，即係1973年就開始成立呢一個嘅 ICAC。咁啊，唔知係咪當時好多嘅呢一個嘅華人嘅呢一個警官都知撚到咧，即係可能會有身有屎啊！咁啊，好多嘅呢啲嘅華籍嘅呢啲嘅警官啊、嚇高層啊，個個都嚇即係劈炮啊、唔撈啊，定係點樣樣嘅呢一個情況？咁啊，絕對冇 implication。馬面診係咪牽涉咗呢啲嘅嘢嘅在內？咁啊，當然嚇，我冇證冇據係嘛，即係只不過係講翻啊事有湊巧，有 ICAC 之後咧，就好撚多人咧就又嚇唔撚撈啦，劈炮啦，係嘛？咁啊，亦都好奇怪嚇，點解嚇即係佢喺警隊裏邊啊，即係啊攀到呢一個嘅高位，屢破奇案，明日之星啊，咁看中佢嘅情況之下咧，都咧就係嚇
啊離開咗依一個警隊，竟然去投身依一個嘅娛樂圈係嘛？咁啊，唯一一個解釋就娛樂圈多女，警隊唔夠女啦嚇。即係我諗啊，即係娛樂圈啲女係令到佢最緊著弱啊，可能去加入依一個警隊啊，即係同啲女明星拍下拖啊，溝下妹妹仔啊，可能喺依一方面啊，令到佢咧就係屌你個老尾啦，就好撚開心啊，即係覺得人生有一個另一個個目標，結果為目標啊，就去溝娛樂圈裏邊嗰啲嘅女明星都未定。咁有一篇嘅訪問講佢咧。雖然佢咧就即係好似話食盡啊娛樂圈嘅靚女廿鳩幾個女朋友，但係咧對佢嘅老婆咧就仍然咧都不離不棄，甚至個老婆咧即係而家都老退化啦，咁啊仍然做翻佢丈夫嘅責任嘅，啊咁啊即係食還食係嘛，即係始終啊做康之劑啊發妻啊唔可以唔撚記得嘅，啊千祈唔可以咧就背叛啊自己嘅另一半，對自己嘅依啲嘅伴侶咧就係嚇啊起飛腳啊啊啊睬佢四婆啊。又或者藉自己的伴侶咧，就係達到自己生活上某一啲嘅目標啊，啊甚至冇啊，啊令到佢嘅伴侶啊，屌你個老尾啊，發覺嚇經濟上邊啊，啊令到佢唔夠滿足，甚至冇咧就係考慮咧就係取佢嘅性命啊，謀財害命啊，即係要攞撚到佢嘅家產，令到佢同佢另外佢心愛嘅人咧可以相宿相妻嚇，之後生活落去就無憂無慮，咁就更加唔撚掂。咁就更加唔家產啦。咁而今集嘅依一個嘅香港奇案咧，正正咧就係因為嚇有人咧嚇娶撚咗一個嘅年輕貌美嘅過埠新娘嚇，即係翻撚到嚟依一個嘅香港。咁啊，但係奈何咧，即係講真嚇，即係最緊要一樣嘢嚇，自己冇鏡都屙到尿咧，就照下自己個貓樣係點撚樣嚇。仲有最緊要咧，人嚇即係相處之間好撚多嘅喺依啲香港奇案裏邊。我哋都講撚到啦，啊，即係講真，就千祈唔揾好經濟侵略，啊，亦都唔揾好咧，就係老牛食嫩草，啊，又甚至無咧，就係啊，以自己嘅依一個嘅唔揾係咁撚有錢，就沖生曬面咧，打腫塊面咧，就係扮闊佬去溝女，因為到咁上下嘅情況之下，依個西洋鏡好撚容易就會拆穿，一撚定咧就會有人知撚得到你屌你老母講大話。發覺貨得對版，你之前婚前之前應承任何人嘅依啲嘅承諾，到撚到最後完撚到佢都係依啲嘅空頭支票，係嘛？完全兑現唔撚到嘅，就搞撚到夫妻之間貌合神離。咁啊，即係總之都係得嗰句最緊要嘅，屌你老母老我嘅至理名言嘅，屌你咁樣嘅人生格言啦！用錢買愛情，包你一世一事無成，係嘛？即係千祈唔好撚以經濟侵略。啊！老牛食嫩草，攞錢買個屌你老尾嘅後生女翻嚟，屌你老尾嘅嫩屁竇，到撚到最後嚇，屌你老尾，分分鐘人財兩空，甚至無你自己閣下嘅性命都會玩撚完，屌你老母俾人哋謀財害命，都分分鐘去撚到依一個嘅情況嘅。咁好啦，咁啊，今集嘅依一個嘅啊香港奇案啦，一個嘅 preamble 講完之後，首先就係關依一個嘅馬面診事啦，係佢旗下。啊，即係喺警隊任內裏邊嘅一單嘅佢偵破嘅一個嘅奇案啦，咁啊 credit 真係要俾翻佢啦，係嘛？咁啊，另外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嘅啊，牽涉到老牛食嫩草、過埠新娘係嘛，同埋咧就係揾撚咗個老婆翻嚟啊，發覺自己咧就係苛索啊，即係老婆嘅苛索，除咗床上邊啊，甚至無喺個金錢上面咧都搞唔撚掂咧，令撚到自己咧得到依一個嘅殺身之禍嘅。咁好啦，咁啊。案發的開始是怎樣的呢？案發就是這個1975年的6月26日，6月26日這個日子對我來說真的很重要，不過我不會告訴你為什麼。6月26日是我人生裡面一個非常重要的一個的、里程碑的一個的日子，但是估不到原來在這個的若干年之後呢啊，即係對我嚟講係咁撚重要，但原來喺1975年嘅6月26日咧，對一對夫婦嚟講咧，就係佢哋啊陰陽相隔係嘛，其中一方咧就係負落到黃泉，另外一方咧就係喺度咧就等住咧就去做依一個嘅風流寡婦嘅。咁啊，依一對嘅夫婦啊，咁啊係咩撚嘢名咧？咁樣樣一個嘅男人咧就叫做譚輝。啊，譚輝嚇，咁啊，佢嘅太太咧就叫黃京迪，三畫王。咁啊，三畫王大家都知道啦，唔係依一個嘅啊江夏王係嘛，即係大肚王係嘛，即係依一個嘅三畫王咧。咁啊，好多一啲嘅外省嘅人士，譬如一啲嘅
北京嘅人士啊、上海嘅人士啊，都係用呢種三畫王咧，就係咧就係做佢嘅姓氏嘅。咁但係如果有三畫王咧，咁好多時候咧都係外省，冇錯啦。依一位黃京迪嘅女士咧，就係喺台灣嘅台北嘅人士，而一個嘅譚輝咧，就係一位上海籍貫嘅依一個人士。嚇，咁啊較早時候咧就亦都移民咗香港，落地生根。在一間嘅台灣嘅呢一個嘅貿易公司咧，出入口公司裏邊咧，就係做一個師傅嘅呢一個嘅位置。咁啊，依位嘅譚先生咧，咁佢嘅鋪頭咧就係喺我哋不遠處嘅呢一個嘅亞街老街嘅先師大廈上邊，先師大廈嘅208室。咁啊，點解喺呢一個嘅1975年嘅呢一個嘅6月26號？重要咧，就係因為呢一位嘅譚輝先生啊，就俾人發現咗咧，就喺佢先師大廈嘅呢一個嘅公司兼前鋪後居嘅呢一笪嘅地方裏邊咧，發現咧佢咧就係倒閉咗喺佢個卧室裏邊。咁啊，當時我見到一啲嘅報刊影出嚟嘅個死狀啊，咁啊以前啲媒體真係好撚陰質嘅，屌你老母！爆撚咗入去，咁啊，即係可能啲差佬就封鎖咗現場，咁佢哋又唔知攞撚到線報啊，定係同啲警察就屌你老母有偈傾啊，定係濕下啲警察，等啲警察就一醒啊，啲警察俾撚咗佢入去啦。哇！對撚住個兇案現場，執，將嗰個死者個依一個嘅死相咧，就係公之於世。咁啊，大家都知道啦，咁啊，即係有啲麻甩佬瞓覺咧，唔撚中意著睡衣，就中意著條孖煙通。係嘛？就著個背心，係嘛？有時仲著埋對襪添嘅，即係好撚猥鳩鎖嘅。你見到個40幾歲嘅一個中年漢，係嘛？即係開始個身形啊鬆透啊，嗱著件咁嘅背心，咁啊嗰啲底衫背心，咁又著條孖煙通，咁啊著對襪咁樣樣，係嘛？咁啊，即係我又唔撚知點解會咁樣著。我見到屌自己咁樣著，我即刻屌你咩就除光曬，一係就即刻換衫啊！咁啊，依位嘅譚先生咧，當時俾人最後發現嘅咧，就係著撚咗一個嘅背心。一條嘅孖煙通，同埋咧就係啊著撚咗咧嚇一對嘅襪嚇，咁啊而當時咧發覺佢嘅後腦咧就係骨碎嘅，咁而喺個前胸嘅胸口裏邊咧有4下咧係用尖刀插入佢心口嘅位置裏邊咧，就係差唔多咧就貫穿嚇前入後出咁滯，咁啊即係致命嘅呢一個嘅死亡嘅原因咧就係啊就係4下嘅呢一個嘅刀傷。咁而當時咧就俾人發現咧，佢就喺依一個嘅牀上邊咧就係卧屍咗喺度。咁啊，當時嘅依一個嘅估計係發生啲咩嘢咧？咁應該有人咧就係入到佢嘅屋企係嘛，即係然後咧就係從後襲擊，可能喺瞓著覺嘅時候咧就剝爆佢嘅頭腦係嘛，令到佢頭後邊嘅後腦咧就骨碎，然後咧就喺佢身上邊咧就連插4嘢。咁啊，發覺咧佢就唔見撚咗一隻嘅手錶係嘛，一隻嘅金鑼啊，就或者係一啲嘅金屬嘅錶咁啊，真係係咪金鑼就唔知啦。總之係一隻嘅成日戴喺手上面一隻嘅金屬嘅一隻嘅錶。咁啊，屋企裏邊咧就抄撚到咧就亂七八糟嘅。咁啊，具體係咪有好撚大嘅財物損失咧？就又唔覺。咁啊，只係咧就係啊呢一隻嘅錶咧就唔見咗。而當時嘅佢嘅住宅嘅呢一個嘅地方咧，就係俾人反鎖嘅。即係個做法就係點咧？有人係入到佢嘅屋企，然後咧就係從後咧就係剝碎佢嘅後腦，再喺佢身上邊咧就係插咗4刀，啊分分鐘呢4下咧就係前入後出咁樣滯，插得非常之深，好撚明顯咧就要置佢於死地。佢失去咗一隻嘅嚇，屬於佢自己平時戴開嘅一隻嘅啊金屬嘅呢一個嘅男裝嘅呢一個嘅腕錶，屋企裏邊咧。好明顯咧，就係有依一個嘅啊搜索嘅個嘅依一個嘅痕跡。咁啊，而當時咧，亦都係發覺咧，門口係冇被人咧，就係用好明顯嘅依一個嘅叫過依個大門而入去嘅。咁啊，即係換句話講，有好大嘅 possibility 咧，兇徒入去殺死依一個嘅譚輝先生咧。咁啊，當時咧，佢係應該有方法咧，就係喺佢嘅門口裏邊咧入到去，見到熟睡嘅依一個嘅譚先生，然後咧就係嚇依一個嘅毒手殺咗佢嘅。殺完佢之後，然後就絲絲然啊，即係搜索啊財物，揾唔揾到一啲值錢嘅嘢、好嘅嘢，然後咧就走嗰陣時咧就反鎖閉門就走人啊咁樣樣嘅依個情況。具體嘅差人嘅現場嘅依啲嘅掃描啊，或者係佢嘅觀察啊、考證啊咁樣樣嘅情況咧，就係依一個嘅。具體的一個客觀的一個 observation， 而當時咧就係陳恩健帶隊啦，佢係即係依度負責嚇，即係佢嘅環頭啦。
咁啊，同佢一啲嘅資深嘅呢啲嘅探目咧，就係上撚咗呢一個嘅啊先師大廈嘅二樓208室呢一個嘅單位啦。咁我頭先我就亦都係上過去啦，咁啊想揾翻啊當年呢一位譚輝先生啊，啊即係服屍嘅呢一個嘅地方啊，死嘅啦，所嘅呢一個嘅單位，而家仲存唔存在嘅？咁而我哋一入去到呢一個嘅啊先師大廈，即係而家就下邊嘅底層咧，零即係 ground floor 啊，一樓啊同埋二樓啊，其實就已經係改建咗咧，就變撚咗呢一個嘅先達商場啊。咁即係換句話講咧，當時嘅208室喺邊撚度咧？咁啊分分鐘係而家嗰啲嘅貼保護膜啊，啊買呢啲嘅手機嘅零件啊，啊又或者係屌你個老尾嚇，即係。換機啊 ，trade in 啊機啊，炒賣 iPhone 啊，買啲 accessory 嘅二樓嘅其中一個嘅單位嚟噶啦，咁啊已經係冇諗辦法考證到究竟208室大概係依一個嘅乜撚嘢嘅位置，因為佢一搭 lift 一起跳咧就已經咧就去撚到四樓噶啦，咁啊即係換句話講，當時嘅208室就係而家喺依一個嘅先達商場裏邊嘅依一個嘅二樓販賣依啲嘅嚇手機啊。trade in 啊，買呢啲零件啊，保護貼啊 ，iPad 套啊，如此類推嘅其中一個嘅店鋪嘅依一個位置。咁啊，所有嘅一先達商場從業員啦嚇，嗰啲嘅 sales 啊，咁你哋就小心啲啦嚇，因為尤其是二樓嘅老友記，因為208室就正正係你而家嚇賣做緊生意嘅依一個地方，亦都係當時嘅依一個譚輝先生啊服屍嘅嚇嘅其中嘅一個所在地。咁好啦，咁啊即係喺咁嘅情況啦，咁啊即係屌你老尾，咁啊即係要即刻要聯絡啲家屬啦。咁啊點解就只要屌你揭發到依單命案咧？就係、是、當時嘅依位嘅黃京迪抬筆過嚟嘅依一位嘅過埠新娘咧，亦都係譚輝先生嘅依一個嘅啱啱娶咗冇幾耐嘅依一個嘅太太啦。咁啊依一位嘅太太咧，咁啊當時咧就原來咧就喺依一個嘅先師大廈嘅樓下邊咧，就係好 conscious， 好 anxious。因為點解咧？佢入唔諗到啊！佢依一個嘅208室嘅依一個嘅地方，咁啊當時咧就佢報稱咧就係同先生咧就係住喺嗰笪地方裏邊，咁啊都係當日咧就揾唔諗到鎖匙啊，就唔見咗鎖匙就入唔翻屋企，咁啊入唔翻屋企嘅時候咧，咁啊跟住咧就係報警啊，即係話誒冇唔見咗鎖匙啦，啊即係又入唔諗到屋企啊，辦門啊，撳鐘啊，先生又唔撚應啊，因為而當時啊佢先生嘅依一個前鋪後居嘅依一個嘅台灣嘅依一個嘅貿易公司咧，咁啊佢哋喺裏邊咧就又做生意又住嘅，咁啊當時咧即係佢哋嘅依一個嘅單位咧，亦都有一個嘅姐姐咧嚟負責咧就幫手咧就係依一個嘅打掃嘅衞生啊清潔啊咁樣，咁但係當日就冇上班，又唔喺度，又開唔撚到依一個嘅門口，咁啊所以依位嘅黃京迪嘅依位嘅女士咧就報警求助。而當差人嚟到嘅時候，亦都係揾咗解鎖佬啊幫手咧，就係、是、打開佢依一個嘅門口嘅時候，就發現啊，依位譚輝先生咧就係、是、服屍喺佢嘅依一個嘅住所裏邊，喺佢嘅牀上面，成身都係血，頭腦俾人擊中，而心口咧就俾人咧就係插撚咗幾刀嘅。咁啊，當時嚇即係冷靜嘅馬面診。嚟撚到依一個嘅現場嘅時候，佢睇撚到依一個嘅環境冇明顯嘅依一個嘅爆破入去嘅依一個嘅痕跡，咁啊而佢嘅太太亦都喺出邊嘅門外，咁佢咧即係可能一啲嘅偵探嘅頭腦啊，或者其他啲老差骨嘅一啲嘅同佢嘅研究咧，就覺得單事件咧就有啲好撚多嘅可疑之處，咁啊佢而直覺又覺得咧即係喊撚到大雨梨花嘅依一位嘅黃京迪嘅呢一個嘅女士咧，即係譚太咧。就咧就屌你老尾，好撚有一啲嘅奇怪嘅一啲嘅hint 啊，俾撚到佢咧，就直覺覺得佢依一位嘅女士咧有啲嘅問題。咁啊，當時咧依一個嘅馬面診咧就即係即刻就安慰依一個嘅譚太啦。咁啊，亦都話要同佢一齊錄一啲口供啊，了解啊死者嘅身世啊咁樣樣嘅依一個嘅情況。咁啊，了解到佢係一個嘅台灣啊台北嘅人士啦，嚟撚到香港啊人生路不熟。又冇依個嘅任何嘅 connection， 又冇啲乜撚嘢嘅親戚嘅朋友，咁佢就出於好心咧，就同佢講啊，黃小姐，請問你有冇地方住咧？如果你冇地方住嘅咧，我哋可以警方幫你安排一啲嘅酒店啊，咁樣嘅依一個情況。而當時嘅依一位嘅譚太啊，即係當然啦，即係人哋叫黃小姐咧，佢就應得好撚冇乜問題喎、啊。咁我記得我有一個嘅朋友咧。即係到而家結緊咗婚兩三年咧，都仍然覺得叫佢老公做男朋友嘅。
啊，咁啊，即係可能人哋叫佢做梅小姐嘅時候咧，佢可能咧覺得都係冇乜所謂嘅。咁但係即係當然啦，譬如結咗婚好耐啊，或者係好緊張佢個夫家嘅人咧，就好撚介意人哋仍然叫佢小姐，可能叫佢做譚太，即係好似譬如阿林鄭月娥咁樣啊，即係冇人會叫佢鄭小姐噶嘛，係嘛？一定叫人哋去做林太噶嘛，係嘛？咁啊，即係當阿陳欣健咧，即係覺得。咦，有啲咁樣嘅奇怪嚇，即係點解覺得好似感覺到佢喊起你上嚟好撚假，係嘛？即係佢屌你咩個表情有啲嘅，即係講又講唔撚出，但係偵探就喺嗰個 moment 裏邊就有啲嘅感覺，覺得有啲事有 QK 嘅時候，佢順口而出就叫撚咗佢做黃小姐。而一個嘅譚太又即係應佢應得咧，就屌你老味咧就係、是、啊哇！如果諗起順理成章咁樣嘅情況啊，咁啊即係答得好撚爽口，答得好撚型，更加令到呢度呢個馬面塵咧，當時咧就有一啲應該要揾人去留意一下佢嘅依一個嘅跟進要做一下。咁啊跟緊住啊問阿黃小姐，咁你唔需要安排住依一個嘅酒店啦，咁你有冇諗過有咩地方你要居住啊？咁樣我就可以有跟進留個地址啊。佢話：哦，我就住喺依個港島區嘅鰂魚涌。鰂魚涌英皇道嚇依個嘅997號惠利大廈，咁我就住喺朋友依一個嘅屋企咁樣。咁啊，依一位嘅黃經迪咧，就順口就答撚咗啊依一個嘅馬面診，俾撚咗個地址佢。咁而馬面診咧啊，就覺得應該要揾啲手足咧啊關照一下，跟蹤一下依一位嘅黃經迪，順便要同佢攞埋口供。咁啊，跟住咧就係、是、邀請依一位嘅黃經迪咧。就翻去依一個嘅警局協助調查，攞一份嘅口供，然後咧就揾人護送去依一個嘅啊鰂魚涌嘅英皇道嘅997號嘅惠利大廈咧，就係佢依一個嘅朋友嘅屋企裏邊啦。咁好啦，咁啊依一份嘅口供就係之後就係交代咗佢同依一個嘅譚輝之間嘅一段嘅遊購新娘啊，或者係一個嘅雙體結合嘅嘅依一個嘅情緣。咁啊，點解一個喺香港裏邊啊打一間台灣公司一人之下啊，跟住下邊又冇人嘅單頭公司嘅依一位嘅譚輝係嘛？點解會喺台北迎娶到佢嘅咧？而兩人嘅年齡咧就係相差接近啊20幾年，咁啊點解會下嫁咗一個大佢成大截、做得佢老豆嘅一個嘅嚇年長嘅依一個嘅男人咧？夫妻嘅關係之間又係點撚樣嘅咧？咁啊，馬面診可能得到佢嗰啲嘅刑偵部隊係嘛？攞撚完呢份嘅口供之後咧，佢可能會略知一二。轉個鏡頭，等我回一回氣，同大家再講講呢一份嘅口供帶俾馬面診又有啲乜撚嘢嘅啟示。好，鏡頭一轉，咁我就喺靠近呢一個嘅亞街老街咧，同大家咧就係做節目啦。咁啊，請恕老我冇撚辦法喺呢個先達門廣場啊，依一個嘅即係先師大廈門口咧，同大家就係做節目，因為咧就係冇辦法啦。即係如果我講依一單嘅案件喺正太近先達咧，基本上我錄影唔到啊。旁邊啲人個個都同我打招呼啊，又或者要捉我影相啊，或者暫斷我面嗰個病啊，講故仔嘅時候。變咗依一單嘅案件咧，就冇撚辦法講得咧，就係一氣呵成啦。咁啊，頭先咧就講到啦，依一位嘅譚輝先生就喺依一個嘅先師大廈啦，嘅依一個嘅208室俾人發現咧，就伏屍喺佢嘅依一個嘅前鋪後居嘅依一個嘅單位裏邊啦。咁啊，當時咧即係依一個嘅譚輝咧，就喺依一個嘅運通企業公司裏邊咧，就係又做生意啦，又做依一個嘅屋苑啊，喺度居住啊。咁好啦，咁啊，即系依个嘅谭辉其实做啲咩嘅生意咧？咁啊，马面诊就当然就要佢嘅太太阿黄迪京嚟俾口供啦吓。咁啊，跟紧住咧，黄经迪咧就当然亦都系讲紧咗佢嘅同阿依一个嘅阿谭辉之间嘅依一个嘅姻缘系点样啊？佢点样会嫁捻到嚟香港啊？一啲嘅前因后果啦。咁啊，馬面診嘅團隊亦都係咧，就係去發攬曬羅鼓咁樣樣咧，就係揾啊依一個嘅譚輝嘅呢個好友啊，就四方八面咁樣，就係搜集更加多關於啊譚輝嘅先生呢一個嘅背景啊，點解佢同佢太太交往啊，有冇一啲嘅前債啊，一啲嘅恩怨嘅糾紛啊，有冇
四面樹敵啊，屌你咩八面威風啊，咁樣嘅依一個嘅情況啊。咁啊，綜合咗好撚多份嘅依啲嘅口供翻嚟之後咧，咁啊馬面診咧就得到一個嘅大概嘅依一個嘅情況咧，就知道咧阿譚輝咧喺死前呢一年裏邊啊，點樣去迎娶啊依一位嘅黃京迪嘅台北姑娘。咁啊，究竟發生咗啲乜撚嘢嘅事？啊，佢工作上面有冇啲咩嘢嘅唔如意啊？啊，生活上面有啲乜撚嘢嘅唔撚開心嘅呢一個事件啊？又或者夫妻之間係咪即係嚇貌合神離啊、如膠似漆啊、互相敵視啊？定係個台灣嘅姑娘嚟撚到香港之後係有啲乜撚嘢嘅境況咧？咁樣咁啊，綜合咗咁撚多嘅口供之後咧，阿馬面診咧都得出一個嘅大概嘅一個嘅 scenario 咧，就好似以下咁撚樣。原來啊，依一個嘅譚輝啊，四十幾歲人啦，咁啊，陳冷懵懵食咗甜筒，淨係掛住做嘢，係嘛？咁啊，加入咗一間叫做運通嘅一個企業公司咧，就同台灣咧有好撚多嘅生意嘅往來。咁啊，入一啲嘅台灣嘅女裝嘅依啲嘅毛衫嚟香港去賣啦。咁啊，同時之間咧，亦都咧就係喺台灣裏邊咧就做依啲 OEM 啊。因為當時咧，香港七十年代咧。佢又好撚中意著一啲叫松高鞋嘅物體，我好記得我阿媽嗰陣時咧都有一對松高鞋嘅，咁啊好似涼鞋咁嘅物體，咁啊然後下邊咧就有一啲嘅水蟲質地嘅依啲嘅踭啊，哇！屌你老母啊，輕質二三寸，厲害嘅就屌你老母五六寸，好撚高嘅。咁啊小弟當時咧就是、住喺依一個嘅堅島嗰度，咁啊有條嘅行人天橋，咁啊而家嗰個位置咧就拆撚咗，起撚咗個電通嘅行人天橋啦。咁但係以前咧就係由一邊行過嚟，另一邊就上樓梯落樓梯咁啊，好撚斜嘅。咁啊，由於興呢只咁嘅所謂嘅松高鞋咧，我小弟咧就喺個騎樓裏邊咧目睹無數次啊！啲女咧就係著依啲嘅屌你老母松高鞋行樓梯嗰陣時咧就拗柴跌撚咗落嚟，輕質咧就屌你老母咬親個腳踭，重質咧就碌落樓梯，屌你老母頭破血流咁樣嘅情況。成日都有啲街坊咧就真係去幫手啊，扶起女人起身啊。或者跌撚到一撲一碌啊咁樣嘅情況，咁啊通常嘅時間咧，小弟咧都係等佢跌撚咗，我先衝去騎樓去睇下咩撚嘢事，冇撚辦法啊！見撚到著啲迷你裙走光啊，嗰陣時嗰啲嘅就醜態啊，咁啊冇撚計啊！即係但係見撚到佢咁撚碌啊，我就覺得點解啲人會仲中意著啲咁撚高踭嘅屌你老味嘅水蟲質地嘅屌你老味嘅松高鞋跌撚到啊！屌你老味阿媽七個一皮咁樣，我就百思不得其解。當時仍然係幼稚園高班啊，同埋小學一年班嘅我咧。就覺得好撚戇鳩，點解啲人中意著啲咁嘅鞋？咁啊，有時亦都會睇我老母嗰對嘅松高鞋咧，自己喺屋企裏邊咧行啊，俾阿媽就屌你老母，當然就藤條炆豬肉，大前時候啦，搞鳩佢就鞋嚟玩，係咪先？咁樣嘅情況，咁啊，以一個嘅譚輝咧，就正正咧就係做依一個嘅生意，喺台灣裏邊咧就係入依啲嘅嚇水蟲質地嘅松高鞋咧嚟香港啊賣啦。咁啊，雖然佢係一間公司裏邊嘅叫做嚇。司理啦，即係屌你啲司理，即係大個唔撚知啊！即係好似我相信係即係又有依一個嘅總經理咁樣樣嘅，屌你乜嘅權力係咪？又有屌你乜嚇依一個嘅 treasurer 嘅依一個嘅嚇工作範疇要兼顧。咁但係好可惜，佢其實就係一人之下，冇人之上係咪？一人 one man band 嘅依一個嘅公司，揸張卡片啊叫做譚輝啊依一個嘅運通企業啊出入口貿易嘅依一個嘅司理。哇！張卡片啊，屌你老母，真係勁撚到不得了啦！屌你老尾，冚家產係嘛？即係好好似係嘛？唔通我即係講真，我開張卡片俾阿總理 MHK TV 嘅總理，咁唔通佢真係屌你咩香港嘅總理咩？咁梗係唔撚係啦，係咪先？咁但係我哋嗰張就換票性質，佢嗰張嘅卡片咧就真係呃得飯食啦，係嘛？即係第一做生意裏邊啊，哇！見撚咗咁撚大個派頭，咁啊另外一啲唔撚識佢嘅人，咁啊即係去溝女啊，去跳舞啊。擺依一張卡片出嚟，擺個門，屌你老母！企業公司嘅司理喎，幾撚勁啊！真係講真，好撚多容易咧，就俾佢拋撚到。咁啊，佢攬緊住依一張嘅卡片啊，即係當然佢亦都好營營役役，儲撚咗一啲嘅錢啊。咁但係奈何掛撚住工作，掛撚住個忙碌，就即係嚇唔好撚話屌你老母成家立室啦，女朋友都冇過啊！屌你老尾，好撚慘情。咁啊，我相信咧，佢喺度四十幾歲，即係就係掛撚住做嘢，做啲咁撚 boring 嘅生意咧。依位嘅譚輝先生咧，都唔方靚仔得佢邊，又或者人到中年啊，即係塵撚懵懵啊，發線向上移啊，變肥胖啊，亦都更加難咧喺依一個嘅社會裏邊咧，就物色到啱佢嘅理想嘅依一個伴侶。咁啊，去過台灣幾次啦，咁啊，老闆又可能同佢交應下，喂。
你諗下我台灣嘅姑娘啊，屌你老味，你看你啦，你看你啊，每天嘅晚上都係孤孤單單的一個人在喝酒吃飯啊。你哥來台北，我們的漂亮的姑娘多的是。今天馬上把工作做完，我帶你去把妹啊，咁樣嘅情況就催促佢咧就去溝女，咁啊亦都幫佢咧就揾撚咗一個嘅媒婆啊，物色一啲嘅台灣嘅姑娘咧。就屌你老尾咧，就係諗住咧就係嫁過嚟香港，咁啊好嚟咧就係屌你老母成家立室啊咁撚樣。咁啊當然啦，揦撚住嚇依一個嘅運通企業嘅依一個嘅啊卡片嚇依一個嘅牌頭，咁啊個媒婆就當然就哇依好人品啊，年紀啊即係唔好理佢大咗啲啦，好撚成熟啊，成熟嘅男人好啊，即係要玩嘅時間玩撚曬啦，不去花天酒地的，很乖的，很顧家係嘛，家裏邊啊有一個成熟的那個男人。在家里边呢叫做一家之主，你看啊你将来那个生活都有这个寄托嘛，咁样即係屌你老尾个媒婆就不停咁样就係同啊呢一个嘅一啲唔撚同嘅呢啲嘅姑娘呢就讲啊即係呢一个嘅谭辉嘅好处。咁其中一个嘅姑娘就係今日嘅呢一个嘅案发嘅呢一个命案嘅呢一个嘅女主角啊黄京迪啊呢一个嘅台北嘅姑娘啊。当时佢係27岁。咁啊，而佢亦都喺台北裏面咧，係一個嘅幼稚園嘅依一個嘅教師。咁你都知道啦，冇人話嚇，屌你老尾今日嘅依一個嘅台北啦，而家啲薪水就低撚到嚇鳩死你係嘛？即係台北始終揾嘅錢啊唔咁多係嘛？喺屌你老尾1975年當時嘅台北，更加嘅薪水咧就真係唔會係即係屌你老母會飽親你嘅。咁啊，即係可以講咧，依一位嘅姑娘咧就收入就微薄。咁啊，27岁人又仲未嫁，咁啊，主要都系担心即系屌你老尾嫁一个唔好嘅男人，令到佢将来屋企里边咧就系屌你老尾吓，即系捉襟见肘啊，搵唔搵到钱啊，父母之间有啲咩病啊，想搵个钱睇医生，屌你老母都冇人接济啊，咁啊唔搵系办法。咁啊，听个媒婆咁样样讲，咁啊又讲到佢做出入口啊生意啊，每年做几大几大嘅生意啊，屌你老尾吓，即系前途无可限量啊！雖然年紀大啲就係成熟好啊，成熟嘅關照啊好啊咁樣樣嘅依一個嘅情況，咁啊足之就有一次嚇，阿譚輝就過撚咗去台北，就同依一個嘅黃京迪咧就係相睇啦。咁啊，黃京迪喺佢眼中，屌你老母，依啲人成世都冇撚摸過大髀，唔好講屌閪添啦。咁啊，見撚到啊台北嘅美女，哇！屌你老母，談吐又得體，啊又係小學嘅幼稚園嘅教師，係嘛好温軟咁樣嘅情況。咁啊諗住點啊點啊點啊，哇！嗰條白賓州硬撚到發發聲，屌你唔撚使食烏魚子飲花酒，條撚樣都屌哐哐聲啊已經。咁啊即係又唔撚使食依一個嘅屙屎煎。係嘛？即係唔使落啲蠔落去，嗰個丹田嗰夫嘅火已經個嘣嘣聲啊咁樣樣嘅情況。咁啊，即係開乜撚嘢條件都 yes yes， 嚇，説得説得，考得考得，冇問題啊咁樣樣嘅情況。咁啊，但係依一個嘅黃京迪見撚到佢咧，咁啊屌你老尾咧，其實咧就係屌你老尾感覺到咧年紀真係比較大啊。咁啊，亦都係感覺到嚇，即係大佢咁撚大嘅年紀，咁點樣樣去算咧？咁其實黃京迪咧，原來咧亦都係有一個嘅。情郎咧喺台北度，因為奈何真係揾得錢唔撚多，即係只到咧就依靠依一個嘅男伴啊，青梅竹馬嘅情人咧，就將來都會膝頭攪眼淚啊！屌你老母，悲情城市、悲情家庭啊咁樣嘅情況，咁決定就屌你老尾嚇，即係把心一橫嚇，屌你老母，人生嘅下半場決定咧就要揾一個嘅成熟可靠。有金錢基礎、有經濟基礎的人咧，就係投入佢嘅懷抱。咁啊，依一個嘅譚輝同佢講佢自己嘅出身啊，講佢自己嘅生意啊，講佢嘅嗜好啊，佢乜撚嘢咧？喺當日嘅依一個嘅相睇嘅裏邊咧，乜柒都聽唔撚到。而佢眼中裏邊咧，見撚到嘅唔撚係一個嘅發線向上移嘅中年人啊，即係誠實得嚟個樣，忠厚得嚟，有啲笨柒，咁加上有少少醜陋嘅依一個嘅香港過嚟嘅男人啊，咁樣樣，咁啊即係一啲都睇佢嘅眼中裏邊所有嘢見撚到咧，都係 S 嘅兩棟嚇，即係綠油油、紅卜卜嘅依啲嘅香港嘅依啲嘅鈔票。咁啊，依位嘅黃京迪嘅女士咧，卒之最後咧就係屌你老母，俾人哋咧用錢咧就買撚咗佢嘅愛情。咁佢就岌撚咗頭，同媒婆講咧，就係、決定咧，就係應承依一籌嘅婚事，會嫁去香港跟隨依一個嘅譚輝先生咧做過份新娘。咁啊，
卒之啦。咁啊，譚輝就過撚咗去台北，就取撚咗依一個嘅黃京迪，哇！大快現跡啊！屌你咩大紅花轎係嘛？樣樣嘢扮到好好睇睇，又禮金又乜又七又成成，做到妥撚妥當。咁啊，好多嘅黃京迪嘅依啲嘅親戚朋友啊、同學啊、同事啊，見撚到阿黃京迪可以嫁撚到一個嘅香港過嚟嘅依一個嘅男人，年紀又大啲，但係依一個嘅依一個嘅經濟能力就會比較好啊。咁啊，對佢嚟講咧就絕對係冇問題嘅。咁啊，即係應該就對佢前途咧就非常之好啊。咁樣嘅依一個嘅判斷。咁而喺咁嘅情況之下咧，依一個嘅黃京迪就決定咧跟咗依一個嘅譚輝咧過撚咗落嚟香港嘅時候，當時嘅譚輝咧喺佢腦中裏邊嘅諗到嘅只有一個嚇，即係屌你老母！嬌滴滴廿零歲嘅依一個嘅女士嚇，即係跟佢翻嚟香港嚇，即係展開佢嘅新嘅依一個嘅家庭。但係佢仍然咧就係冇明白到咧，當時佢嘅積蓄啊、銀行嘅户口啦，就已經開始拮据啦，將佢嘅錢全部花曬咧，就係娶依一個嘅女人嚇所費嘅身上邊啦。咁啊，如是者咧，咁啊，即係依啲咁嘅貧賤夫妻咧，就開始咧就百事哀啦。咁啊，而從黃京迪即係講出嚟嘅一啲嘅資料啊，又或者係即係譚輝嘅朋友俾到依一個買面診知道嘅資料咧，就係好多嘅債主咧就開始上門依一個嘅先師大廈嚇依一個嘅208室裏邊咧就係去討債攞錢嚇，咁而咧就令到依一個嘅黃京迪咧開始質疑咧，究竟啊依一位嘅譚輝根本佢個依一個嘅財政狀況係發生緊啲乜撚嘢嘅依一個情況。亦都係因為咁咧，兩夫婦之間咧就出現咗好撚多嘅依啲嘅拗撬同埋麻煩。咁啊，而啲嘅拗撬嘅麻煩咧，亦都咧就係令到咧夫妻之間嘅矛盾咧就日益咧就係深厚啦。咁啊，究竟係乜撚嘢嘅麻煩咧？咁啊，轉頭再同大家講講啊。咁好啦，咁究竟發生有啲咩嘅麻煩呢？咁樣，咁啊，從依一個嘅譚輝嘅其中一個好朋友俾阿馬面診佢哋嘅一份嘅口供咧，咁啊，一位嘅譚輝先生咧，即係同佢太太結咗婚9个月之後咧，開始咧就出現咗一個嘅狀況。咁咩狀況咧？就係、原來咧結咗婚9个月之後咧，太太開始咧就埋怨佢冇錢嚇，即係埋怨佢同佢幫開頭嘅即係應承佢嘅依一個嘅金錢上面嘅滿足啊、供應啊、物質嘅生活上面咧，就有好大嘅依一個嘅矛盾嘅出入。咁啊，亦都唔係嗰回事，原來係件空心老官，已經一貧如洗嚇，即係借撚咗錢去娶佢啊、舉債啊、債主臨門啊，咁啊令撚到佢咧就屌你老尾就好撚嘅，屌你老尾覺得有被騙嘅依一個嘅情況。咁啊，更有甚者嘅咧，即係依啲嘅債主成日都臨門咧，就搞撚咗佢，覺得佢冇撚冇 face。咁啊，而且咧覺得屌你老尾冇撚嘢係嘛？我屌你，我年紀輕輕20几岁，嫁你一個40几岁嘅老頭，大足20年，即係換句話講，其實佢都近50岁咁撚滯嘅。咁啊，嫁個老嘢，咁啊覺得好似屌你老尾好撚委屈咁樣嘅情況。咁啊，有9个月之後嘅婚姻之後咧，就同依一位嘅譚輝講咧，黃京迪咧要翻依一個嘅台北咧。就要照顧佢媽媽，因為佢媽媽就病鳩咗。咁啊，當時買面診問依一個嘅黃京迪咧，佢亦都好坦白咧，就話係啊，媽媽病咗，我飛撚咗翻去台北。咁但係到有趣嘅地方咧，買面診係揾唔揾到依一位嘅黃京迪小姐嘅離開香港嘅依啲嘅離港嘅記錄。咁而依一個嘅譚輝，原來佢在生之前咧，亦都係 find out 咗咧，佢嘅太太係原來咧就係冇撚離開過香港。咁究竟5个月去撚咗屌你老尾邊撚度咧？咁佢自己咧其實都屌你老尾咧，就係亦都咧就唔撚地台嘅。咁但係去撚咗邊撚度咧？咁當然啦，譚輝唔撚知，依家黃京迪唔撚話佢知，但係有啲老友就知啦。咁啊，其中一個叫做陳元嘅老友咧，就原來喺鰂魚涌裏邊咧，就屌你老母就見撚到阿嫂。
咁呢一個當然啦，即係你娶緊咗個咁撚靚嘅老婆翻嚟香港，咁啊屌你老母，你梗係要介紹下啲親戚朋友，等啲老友羨慕下啦。即係冇講真，突然之間啊假貓進係嘛，娶緊咗條台灣妹，屌你老母又索又正又大波，屌你老母又甜，講嘢又嗲係嘛？你諗佢個撚樣會唔會屌你老母匿埋屋企唔俾人哋知啊？梗係走出嚟幾下白糖見下係嘛？俾下屌你老母屌總你見下，俾下小花阿喬啊撚樣二號啊一號啊佢大家去羨慕下佢，屌你老母勁抽噶嘛，係咪先？咁啊，當然啦，娶撚咗靚老婆，唔撚曬嘢，唔撚 show off 就猶如錦衣夜行。咁啊，依一個嘅譚輝咧，其實咧亦都係曾經咧，就係、是、將佢嘅靚老婆咧，就係、是、介紹過俾個朋友識。咁啊，特別係依一個嘅陳源。咁啊，由於即係佢又外省嚟啦，即、就、係、是、台灣嚟啦，又唔識講廣東話啦，又靚女啦，談到又有趣，同一啲嘅廣東嘅女仔好唔撚同啦。咁啊，就令依一個陳源咧留下一個非常之深刻嘅依一個嘅現象。嘅印象啊，咁啊好認得佢，咁啊佢都知道啦，即係揾阿譚輝嗰日約佢出嚟食飯啊，譚輝又冇帶個老婆出嚟，問佢點啊，見到佢苦口苦面咁樣，又同佢傾下偈，咁佢又話佢嘅太太咧就去緊咗台北，咁但係阿陳源咧就其實就有備而嚟嘅，喺嗰餐飯裏邊咧，佢就同阿屌你老尾阿譚輝講咧，就話俾佢聽咧，我喺鰂魚涌見過你太太喎，唔撚係啊嘛，佢明明喺台北嘅喎，你有冇寄個信俾佢啊？有啊。咁你有冇打個電話俾佢啊？我未啊，未敢打電話俾佢啊！因為佢話我嘥錢打長途電話，你翻去打電話俾下佢，睇下佢係咪喺台北啦、啊。咁我同你賭乜撚嘢都得啊！我話佢一定唔撚係啊，做兄弟先講，做咗咁撚多年嘅老朋友，我先坦白同你講。咁啊，即係可能兩個飲撚住啤酒，係嘛，斬撚個大叉燒，有啲燒肉，咁啊，大家喺度傾偈講依單嘅事件，咁啊講嚟聽下。我嗰日喺鰂魚涌見撚到佢同個男人喺個茶餐廳嚇、啊、坐得好撚近。依依泣泣啊！即係佢個情況唔撚似普通嘅朋友，好似契家佬喎、啊。屌你老母，你個冚家產，你個撚樣造謠嚇，中傷阿嫂啫。屌你老尾，咁樣先同我幾撚恩愛啊！屌你老尾，邊有男朋友啊？屌你老尾，係咧！屌你阿輝，你聽我講啊！你今次中撚咗伏啊！你有啲乜撚嘢嘅問題啊？咁樣樣冇啲咁嘅事。阿輝，你啲經濟狀況我都知撚到啊，係咪錢撚嘅嘢令到老婆唔撚中意啊？你唔好撚詆毀我老婆，你個撚樣。屌你老母！依一餐，屌你老尾啊！屌你老尾，你請啊！冚家產，冚家產！屌你老尾，中傷我老婆！屌你老尾啊 ！friend 都冇撚得做啊！再講我走啦，咁樣樣就拂袖而去，不歡而散。咁啊，陳源咧就好記得依一劑嘅事件，佢亦都細神劈怨咧，就覺得依一個嘅屌你老尾啊黃京迪咧，並唔撚係一個咁忠誠嘅依一個嘅妻子，對佢依一個嘅譚輝嘅依一個老友咧，可能已經俾撚咗帽佢戴啦。咁啊，尤其是咧，就屌你老尾咧，就係依一個嘅嚇譚輝咧啊，即係就有五個月冇見緊佢嘅老婆，又以為佢翻撚咗去台北嚇 ，send 咗啲信過去啊，屌你問你問候啊，即係問下佢屌凍唔撚凍啊，食得飽唔撚飽啊，嗱啊外母點撚樣嘅情況啊，代佢問候啊，一封信嚇過去，兩封信過去，三封信過去，封封信都石沉大海嚇，屌你老尾啊，冇人答覆嘅。咁啊，當然佢唔撚夠膽，屌你老尾打電話去問下佢外母，啊，屌你老尾夠後佢有冇過撚到去啦，或者攞佢屌嚟傾下電話，講下兩句啦，因為一埋手就連媽都有連接都知道，鏟手電話多貴啊！屌你老尾，哇一連串嘅嗰啲台灣啲婆娘，屌你老尾好似一華燈初上嘅一個貴姐上身咁樣屌柒你，你都唔係話唔撚屌你老尾好受啊，又唔撚夠膽去打。咁好啦，咁啊，但係佢心知肚明咧，陳源講嘅嘢咧。好撚大嘅呢一個嘅 possibility 咧，佢太太咧就係冇撚過到去。咁而當阿陳恩健嚇馬面診問撚咗阿陳源嘅呢一個嘅口供，同埋嘅呢一個嘅啊黃京迪嘅口供啊，即係問起上嚟嘅時候，再 check 埋佢嘅呢一個出入境記錄咧，佢都覺得呢一位嘅黃京迪咧好撚有可疑。加上佢先天第一眼見撚到佢嘅呢一個嘅情況之後咧，更加覺得咧就屌你老尾啦！即係因為黃京迪咧，可能有好撚多隱藏咗嘅秘密咧，係大家都唔撚知道。咁佢覺得，咦喺咁嘅情況之下。好朋友踢爆過佢嘅屌你老母個 friend 嘅阿嫂係嘛？有好似有契家佬喺出邊，依一個嘅老婆亦都好似對佢依一個嘅嚇男人好唔等忠誠。再查一查屌你老尾依一個嘅嚇譚輝有冇一啲嘅錢銀瓜葛啊，買撚咗啲乜撚嘢嘅投資啊，各方面嘅嘢。原來佢 find out 到依一個嘅譚輝咧，有一份嘅人壽保險咧，價值咗成200萬。佢咁撚樣嘅情況，債主臨門，但有份嘅屌你老母啊貴價嘅人壽保險，
老婆同佢年齡差咁撚遠，有朋友撞正過阿嫂，屌你老母俾冇個自己個兄弟帶，啊老婆又講大話，啊 Kate Clark 嘅嘢佢就覺得依一個嘅黃京迪咧真係好有可疑啦。咁啊，自從知道依一個嘅黃京迪去咗依一個嘅鰂魚涌嘅依一個嘅英皇道嘅997號住喺佢朋友屋企嘅時候咧。咁啊，馬面診亦都嚇吩咐佢旗下嘅依啲嘅刑偵嘅依啲嘅幹練嘅依啲嘅老差骨咧，開始嚇即係去步一步依一個嘅黃京迪，睇下佢同乜撚嘢嘅人接觸，住喺依一個嘅英皇道997號嘅惠利大廈裏邊，究竟係啲乜撚嘢嘅人？係乜撚嘢嘅人咧？就係屌你老尾同依位嘅女士啊，依一個嘅黃小姐台北嫁過嚟嘅依一個嘅過埠新娘咧，有啲乜撚嘢嘅拉楞？咁啊，當然嚇就屌你老尾俾阿陳恩健咧，同佢旗下嘅依啲嘅偵探咧，揾撚到嚇一啲嘅蛛絲馬跡。咁而依一個嘅 final 嘅 situation 咧，就更加令撚到啊馬面診咧覺得嚇屌你老尾依一個嘅黃京迪咧，係真係對事件裏邊咧有非常之嚇誒依一個嘅嚇密切嘅依一個嘅聯繫。咁好啦，我哋而家即刻移師過去嘅依一個嘅鰂魚涌啊，997號啊，依個英皇道嘅依個惠利大廈。OK， 我哋去嗰度睇睇，究竟嚇即係發生咗啲乜撚嘢？馬面診又揾撚咗啲乜撚嘢，令佢破撚咗依一單嘅案咧？可以咧就屌你老母喺個警隊裏邊咧，更加咧就係屌你老尾咧就係個英明咧就係日盛咁啊！即係當然啦，即係升撚到咁撚上下，佢啊竟然啊唔撚屌你老尾啊做差佬喎，咁啊真係唔撚知點解嚇咁啊 ！Anyhow， 咁我去撚咗鰂魚涌之後，再繼續講埋依一集嘅香港奇案嘅結局。好，咁啊，老王就落到去依一個嘅英皇道鰂魚涌嘅997號依一個嘅惠利大廈啦。咁依一個地方就係當時啊依一個嘅阿黃京迪咧，佢自己報稱佢住嘅依一個地方。咁啊，當時啊有女警啊陪同佢就上到去依度咧，就同佢攞完口供之後就安頓佢喺依度啦。咁啊，而家得出到一個嘅結論就係阿譚輝好大可能就係、是。大陸帽，佢亦都係有一個嘅人壽保險嘅巨額賠償。咁啊，黃京迪咧就俾人見到咧有情夫。咁啊，譚輝嘅老友就實指話喺鰂魚涌嘅其中嘅茶餐廳見過佢同一個嘅男人喺茶餐廳裏邊嘅卡位咧就係依依泣泣，態度就非常之親暱，就唔似普通朋友。話俾阿譚輝聽，阿譚輝就火撚滾。咁啊，黃京迪咧就話報稱佢去過台灣，但係冇出境嘅依一個嘅記錄。咁啊，依一個嘅譚輝亦都係咧就係、是、説不出個所以然來，佢太太去撚咗邊度？咁啊，當然亦都唔敢問啦。咁啊，隨住佢喺依一個嘅1975年嘅6月26號下午嘅時間，俾人發現服屍喺依一個嘅亞街老街嘅依一個嘅88號啊。依、这、一個嘅先師大廈，即係而家嘅先達廣場嘅裏邊嘅依一個嘅208室，咁啊，當時佢俾人咧就係襲擊後腦，咁啊，同埋胸口有4下插得好深嘅依一個嘅利刃插入去嘅依一個嘅傷痕。咁好啦，咁啊，依啲所有嘅嘢咧，就而家喺阿馬面診嘅手裏邊咧，唔同嘅依啲嘅 puzzle 咧，砌砌埋埋咧，呼之欲出，似乎咧就係砌撚到一個嘅。啊！謀財害命咁樣嘅情況嘅依一個嘅案件出嚟，咁啊當然啦，發散曬警隊咧，就喺度布下天羅地網，究竟啊依一個嘅黃迪京啊，啊黃京迪啊，佢話佢喺依一度投靠佢朋友，同佢朋友住嘅依一個嘅啊德利啊惠利大廈嘅單位，究竟依位仁兄係來龍去脈係男啊定係女啊，恩雞啊定係豆皮啊，四肢健全啦、啊，就係孔武有力啊，定係點樣？咁啊，卒之發覺咧，就係原來啊，黃京迪入住依一個嘅惠利大廈嘅單位裏邊咧，原來真係有一個嘅男人同佢一齊喺度同居。咁啊，而依一個嘅男人咧，亦都係一個嘅台灣人啊，30歲。咁啊，報稱咧就亦都喺上面嘅依一個嘅單位住。
咁啊，證據確鑿啦，咁啊，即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買面診咧就即刻就扯隊啦，就上去上邊咧就懷疑一個單位咧可能有關於依一個譚輝死亡嘅一啲嘅證據喺裏邊，咁啊爆門而入，咁啊喺個單位裏邊咧就見到有一個嘅叫阿明嘅依一個嘅男子，咁啊同時之間咧佢亦都係啊喺裏邊嘅居住，咁啊當時咧依一個嘅黃京迪咧就唔喺裏邊。咁啊，而喺依一個單位裏面咧，亦都係揾到嚇案發嘅依一個譚飛失去嘅依一隻嘅錶，咁啊，同埋咧就係一啲染血嘅依一個衣服同埋一把嘅尖刀。咁啊，其實基本上即係差唔多嚇，即係啲空氣嘅依啲嘅嘢證據確鑿啦。咁啊，依一個嘅日期咧，佢爆隊上去上邊咧就係6月29日，距離阿譚飛死咧就係3日。咁啊，依一位阿明咧，啊台灣嘅人士，30歲咧。咁佢都幾撚笨撚柒啦，殺撚咗人嚇，即係證據確鑿，帶撚咗啲空氣啊、染血嘅衣服啊、死者個家居裏邊一啲嘅物證啊，啊竟然擺撚咗喺上面，咁啊真係正宗撩鬼攞命，屌你老母！證據確鑿，屌你咩水洗都唔夠清，咁啊即係你淨係要解話點解嗰件衫有血，點解有刀有柒柒有剩剩，你都屌你老母企撚咗喺度，屌企半日你都唔撚知點撚樣作個故仔幫自己打甩身啦。咁啊冇撚計啦，咁啊即係拉撚咗翻去依一個嘅雜差房，咁啊即係我諗啊馬面診咧就屌你個老尾啦，就應該嗰啲下邊嘅雜差咧都揼撚咗佢七個一皮，係逼佢咧就係屌你老母就係邀功噶啦，啊講個 statement 發翻啲咩撚嘢，咁啊原來咧咁啊依個阿明咧就叫余希明，亦都叫做余保壽，咁啊無業，咁啊啱啱咧5個幾月前咧就嚟撚到依一個嘅香港咧就係居住揾佢嘅朋友，即係阿黃京迪啦。咁原來依一位嘅阿明咧，就正正就係阿黃京迪喺台北裏邊青梅竹馬嘅一個嘅男朋友。咁啊，即係都屌你老尾，知撚到佢喺香港嫁撚咗個空心老官啦，啊錢撚都唔撚多嘅，屌你咁嘅老嘢啦，47歲嘅譚輝，咁啊好撚老土啊，佢覺得冇撚理由，屌你老尾個台灣仔輸你俾一個嘅嚇香港裏邊一個死老嘢。咁啊，而家你仲呃鳩我條女呃過你，你有錢你真係照顧到佢，我都吹你唔撚漲。原來你係一個空心老官，冇撚錢嘅，咁佢就即刻飛撚咗嚟香港，就揾佢依一個嘅青梅竹馬嘅依一個女朋友。咁啊，估唔撚到啊，即係揾撚到佢之後咧，就即刻說服咗佢個女朋友咧，就同佢咧就嚟撚咗依一個嘅惠利大廈就居住。即係換句話講咧，阿黃京迪咧由頭到尾咧都冇撚翻過依一個嘅屌你老尾嘅台北探老母啊，幫老母醫病啊，照顧老母啊咁樣樣。原埋咧就温仔就温撚咗咧，就係上邊呢一度嘅居住。咁啊，奈何咧就係住撚到咧，就即係都有成5個幾月嘅時間之後咧，就大發覺咧真係頂唔撚順啦，兩個都冇錢啦，兩個都屌你咩蛋窮糧絕啦。咁佢死死氣咧，就篤埋包袱咧，接翻去依一個先師大廈咧，就係投靠翻依一個嘅譚輝。咁啊，可憐嘅譚輝啦，即係見撚咗個靚老婆，卒之就了倦之還，翻去屋企，咁啊，即係亦都冇乜點大興問對之。殊不知佢唔撚知道，屌你老母大禍臨頭，死神至降臨啦！咁啊，原來咧今次翻撚到去之後咧，據阿明講咧，黃京迪同佢嚇即係久不久都去醫泣嘅時咧，就話俾佢聽咧，就係依一個嘅譚輝咧，應該有一份200萬保額嘅人壽保險。咁啊，即係人財兩失之下，屌你老母有一個老嘢又性生活又滿足佢唔撚到，錢撚又唔撚多，呃撚咗佢嘅青春，呃撚咗佢嚟香港，我梗係要攞翻啲補償啦。咁就同佢嘅情郎咧就密謀依一個嘅啊謀財害命嘅情況。咁啊，所以去依一個嘅1975年嘅6月26日嘅下午，咁啊依一個嘅黃京迪直口就出咗去打牌，話唔記得帶鎖匙，實請佢條嘅鎖匙咧就其實咧就交撚咗俾依一個阿明。咁啊，交撚咗俾依個阿明咧，咁阿明之後咧就屌你咁樣就依計行事，知撚到啊，即係依一個嘅嚇譚輝咧，朝頭早佢都喺上面咧就瞓緊覺，未開工之前，咁啊，然後跟撚住咧就係破門而入，咁啊，當然啦，有鎖匙啊，好撚順利咧就入撚咗208室啦，然後咧就係攞硬物咧就係襲擊依一個嘅譚輝，然後再攞利刀咧就喺佢胸口連刺4下深嘅，爭啲喺背脊度出咁撚就係。就將佢搞撚到變撚咗個血人，即時斃命啦。咁啊，為撚咗要洗脱一個嚇入屋殺人嘅依一個嘅嫌疑咧，就將佢屋企裏邊咧大肆依一個嘅搜掠，就做撚到咧好似喺度咧就有一個劫殺案咁啊嘅樣嘅情況。咁但係奈何你又做撚到屌你老母又反鎖翻個密室殺人事件，咁啊令到馬面診嚇同埋一眾嘅刑偵嘅依啲嘅人士嘅 CID 咧，覺得依一鑊嘢咧
其實咧就係好撚吊鬼，好撚好多個疑點，而繼續去尋覓個答案，跟蹤呢個黃京迪咧，就揾撚到有名就係住喺度，咁啊屌你老尾，成套嘢就做翻出嚟啦。咁啊當然啦，黃京迪就屌你老尾走唔撚甩啦，亦都係邀約翻去協助調查。咁啊，即係佢又講翻佢嘅版本咧，佢就話咧就係當日喺6月26日咧，佢正想去出門嘅時候，就俾呢個阿明咧就係死纏，咁啊話要上去揾呢一個嘅啊譚輝嘅負氣。咁啊，但係奈何咧，佢啊即係勸服佢唔到，咁啊俾呢一個嘅阿明咧就走緊咗上去。咁啊，所有嘅嘢都係阿明做嘅，佢啊完全啊唔肯知情，亦都勸服佢唔肯到。咁啊，兩份嘅呢啲嘅證供就去撚咗萬面診嘅呢一個嘅屌你老尾嘅啊台面上面啦。咁但係似乎證據確鑿，阿黃京迪係一個嘅主謀，指使佢嘅情郎阿余希明又叫呢一個嘅余保壽去襲擊嚇殺死呢一個嘅譚輝謀財害命啊殺死自己嘅心夫，企圖去呃呢一個嘅人壽保險嘅呢一個計劃啊，就似乎咧就係出自佢嘅手筆。咁啊，所以到最後咧就證據確鑿之後咧，就律政署咧就檢控啊呢一個嘅黃京迪咧謀殺罪名係嘛，咁啊然後跟住呢一個嘅啊。余希明咧就係呢一個嘅誤殺嘅罪名，咁啊審判咗之後咧就去到1976年嘅4月14日咧就開庭啦，咁啊亦都審判完結，咁啊當然啦，證據確鑿呢一個阿姐啊台北嚟嘅呢一個嘅黃京迪咧謀殺親夫罪名成立，依例判處死刑，咁而呢一個嘅余希明阿明咧佢30岁嘅情郎咧就係被判咧就係呢一個嘅誤殺嘅罪名。咁啊，踎撚咗7年之後咧，就可以刑滿出獄啦。咁啊，依一件嘅教訓係嘛？即係講真，唔係個咁大個頭，就千祈唔好戴咁撚大頂帽。娶一個嘅女人，自己亦都要攞毒尿照下自己塊個樣啊！啊，冇鏡就照屙毒尿照下自己個樣，睇下自己乜撚嘢新絲蘿蔔皮。千祈唔好覺得自己老牛食嫩草。依、這個世界上唔係好撚多四哥謝賢嘅。你自己睇下你自己副尊容係嘛？幾廿歲人就唔好撚溝啲靚妹係嘛？用錢買愛情，終須都係一事無成。依啲嘅香港奇案我都唔撚知講過幾撚多。咁啊，所有一眾啊以希望以金錢買女人翻嚟嘅馬佬，引以為鑑啦。咁啊，即係當然啦，唔係話佢錯係嘛？即係佢天生即係愚蠢啊，揾埋啲咁嘅戇鳩橋，諗住揾件靚老婆翻嚟温被竇，但係諗唔撚到啊，温撚件台北嘅辣妹。啊！即係頂唔撚住貧窮嫁俾佢，原來就係真貪佢啲嘅錢係嘛？到最後佢滿足唔到佢嘅慾望，佢就揾埋個情郎咧，就係殺死佢啦。咁啊，依一個嘅啊黃京迪唔撚知而家仲見唔撚健在啦。咁啊，如果1975年佢27岁，咁啊而家講緊啊，即係差唔多50年後佢都70几岁噶啦。咁啊挨近拍屌，咁啊究竟仲喺咩香港，或者即係而家係咪已經喺監獄裏邊老死咗咧？咁我就不得而知啦。咁啊，今集嘅大院有落咧，就無意為阿馬面診咧，就係、是、面上貼金。咁啊，但係咧，我相信呢一件嘅案件，亦都係當時嘅一個港英政府嘅警隊裏面咧，群策群力之下咧，就係破獲嘅。咁啊，並非係佢自己一個人嘅呢啲嘅功勞。咁啊，好撚多嘅當年嘅連支長、甚長嘅呢啲嘅警務啊、沙展啊各方面都背後咧，就出緊咗好撚多力。我諗啊，即係佢負責帶隊，或者係到最後面對記者啊講述案發經過嘅呢啲嘅屌你老，正宗係踩住人哋背脊上嘅呢啲嘅人啦。咁啊 ，anyhow， 咁啊，即係曾經喺香港發生過一單嘅咁嘅案件，好值得我哋引以為鑑啊，各位老友記。